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。今日咧帶大家去睇下夜晚嘅西華路有咩食，仲會帶大家去食好多本地人推薦嘅大排檔同埋燒烤檔嘅。Go！呢度咧係彩虹橋站 A 出口，咁前面咧就係西華路啦。我哋沿住西華路嘅左邊方向一直行落去，依家出地鐵站後咧就全部都係酒櫃啊！你話經濟得唔得啊？唔單止食街有酒櫃，街邊都全部係酒櫃啊！而且唔單止西華路嘅，其他路都係咁多嘅。檸檬茶、炒粉、炒麵、臭豆腐、壽司。好，我哋繼續往左轉，回歸正途，唔好俾食物吸引走咗。咁日頭嘅西華路咧，同夜晚嘅西華路係完全唔同嘅。咁好多鋪頭咧喺下晝就已經關門㗎啦，亦都有好多鋪頭咧係夜晚先開嘅。如果想睇日頭嘅西華路咧，就可以睇翻呢期影片啦。介紹咗幾十間鋪㗎，咁食咗其中嘅8間，仲介紹咗周邊嘅酒店。今期咧，我係主要介紹夜晚先開嘅店，同埋推薦嘅店，仲會講下最近出品咧變得差咗嘅店。至於普通嘅店就唔過多介紹啦。臨近放工時間，車多人多，好熱鬧啊！你睇珍珍美食迎嚟咗晚餐嘅呢一波人流啦。我哋喺呢度過對面馬路。不過呢條馬路咧就冇紅綠燈嘅，過馬路嗰時真係要睇車啊！唔好諗住你企喺路邊咧，車就會讓你啊！越行越慢，越行越慢，真係埋身肉搏咁樣。單車又勁，電雞又勁，頭都赤啊！我喺度企咗5分鐘都過唔到馬路啊！就係嗰5步路啫喎，都過唔到，好驚啊！太得人驚啦！咁我咧係行過嚟要介紹2間全 YouTube 都未有人介紹嘅店俾大家嘅。行咗入嚟之後，喺第一個路口度左轉，咁可能真係要地膽先知道啦。咁首先咧就係呢間鴻記燒烤，響西華路咧就已經20-30年啦。最初期咧係做酒櫃嘅，10年前咧就開始入室。不過因為而家先6點鐘，佢仲未開門。佢一般咧開夜晚嘅7點，所以我哋決定食隔離嗰間 VT 燒烤。佢價格仲平啲添，口味咧其實差唔多嘅啫。咁呢2間咧都係做廣州非常罕見嘅粵式燒烤嘅。好，入去揾位坐，嚟得早就冇人。坐好就嚟睇菜單啦。咁菜單咧係一張紙仔嚟嘅啫。咁啊，如果知道廣式燒烤咩嘅話咧，就應該有記憶啦。口味咧就係蜜汁加辣同埋順辣。至於肉類方面咧，就幾蚊雞一串啦，但有啲咧係要幾串起點嘅。海鮮咧就貴一啲，咁明碼實價，大家睇住嚟點咯。種類咧就比較常見嘅。睇完肉，我哋睇埋後邊嘅蔬菜。蔬菜咧就有個比較特別嘅啦，廣東麵筋有濕燒版同埋乾燒版嘅，分別都係6蚊雞2串。其他嘢都係常見嘅，睇啱咩就圈咩咯。我哋就落單啦。素嘅係烤得比較快嘅，濕烤麵筋6蚊雞2串，最有得食啦。俾你睇下咩叫濕烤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唔中意嘅可能會覺得一劈劈啦，但係入咗味之後，我覺得好食嘅喎。上面咧就有好多芝麻。一餐啦，就算烤麵筋咧，都係廣式烤法嘅喎，即係加咗蜜糖落去，絲絲甜啊！真係女士會比較中意嘅。如果第一次嚟食，可能會有少少唔習慣，但係好特別㗎，可以試試。雞中翼12蚊一串，燒雞翼我自細中意食。你中唔中意食咧？上面有好多芝麻，呢啲有少少甜味嘅咧就叫做粵式燒烤啦。咁咩叫粵式燒烤咧？就落好多蜜糖之後咧，口味係偏甜嘅，仲會加少少芝麻。咁就唔同東北啊或者係新疆嗰種燒烤，會加好多孜然之類嘅香料。咁佢咧就因為外地人比較多，所以而家咧係越嚟越少見呢種粵式燒烤噶啦，甚至去到罕見嘅地步添啊！喺廣州好罕見喎。真係陰公啦！而家做粵式燒烤嘅燒烤店咧，大部分都集中喺西華路附近。咁除咗呢2間好食之外咧，仲有一間都唔錯嘅，叫做大檔，喺彩虹橋站 B 出口行過去咧，大概係400米。不過今次咧就唔順路，所以下次咧再帶大家去食啊。咁嗰邊咧仲有幾間好食嘅店嘅。咁呢啲店咧都係全 YouTube 未有人介紹過㗎。咁我就開餐啦。超香，烤得好脆，哇！雞肉好滿意真係。同埋呢種有少少絲絲甜嘅味道，真係同星爺話齋好中意食啊！因為呢種加蜜糖嘅烤法咧，就唔似得佢嘅嗰種烤法，
比較大火，佢係要細火少少，然之後會一直咁倒蜜糖落去，所以係比較嘥時間嘅。但係咧咁樣嘅烤法咧，入邊係會保持到比較多嘅汁水嘅，外邊咧係可以達到輕微脆嘅感覺喎，食起身咧就會好食好多，有嗰種慢工出細貨嘅感覺。霸氣排骨13蚊一串，霸唔霸氣咧？排骨真係幾大下㗎，上面好多芝麻。呢度嘅燒烤咧烤得啱啱好，唔會太燶，但有少少燶邊，咁樣食咧就最有滋有味啦。開餐，但一上嚟咧就聞到香味㗎，好餓啊！依然都係甜味為主，外邊有好香嘅芝麻味。咁佢呢種少少地燶邊咧，就有焦香嘅味道啦，寫身好惹味嘅。大嚿肉香脆多汁，中意食肉嘅話咧就推薦排骨，中意食香脆啲嘅咧就推薦雞中翼。咁佢喺美團上邊咧都有少少團購嘅，價格就平一啲。第一次咧只可以用1張券，有需要嘅先上去睇啦。我哋就唔過多介紹啦，繼續食嘢。食完出發去揾其他嘢食啦，行翻出條巷仔度先，人依然都好多。行到路口向右轉，就行咗喺西華路度啦。唔好睇西華路細細喎，知名度高咗之後咧，西華路嘅鋪頭風水輪流轉啦。你今日嚟開呢間鋪，第日嚟可能開第二間鋪噶啦。堅持住嘅只有呢20-30年嘅老店。上次日頭路過關緊門嘅西華樓，而家夜晚咧就開始營業啦，好多人嘅喎，門口擺咗成排凳啦。做醬煲嘅，我哋之前咧都介紹過西華冰室嘅古仔啦，有興趣嘅記得睇翻嗰期喎。我哋而家過馬路對面咧就係西華路嘅主街啦，即係食嘢嘅中心位置啊！依家夜晚咧就多咗好多走鬼㗎，真係多好多，以前保證冇㗎，係今年先開始出現。唔係基本上咧係緊檔，有少量嘅咧係唔定嘅。嗰唔定嗰啲好有故事嘅，陣間再同你講。我哋講咗隔離右邊嘅呢間雍和先啦，因為呢間雍和咧，我覺得出品差咗好多啊。曾經咧係我經常推薦俾觀眾嘅店，但係上次咧同加拿大翻嚟嘅朋友去食，佢嘅燒鵝唔脆啦，肉質又唔夠嫩喎，乳鴿咧都冇咩汁。不過朋友嘅仔仔咧就好中意食乳鴿嘅，雖然出品差咗，但我覺得性價比咧都仲係好高嘅。要唔要嚟食咧就自己衡量啦。睇下啲咩買，烤冷麵、紅德路魷魚絲，呢條西華路嚟㗎。呢間又好有故事嘅，得閒再同你講。賣蔗汁嘅、脆餅嘅、煮即食麵嘅肉夾饃。上次去天河有食到嘅咧，有米足料，之前嘅西華路排隊喎。呢啲鋪頭啊，幾萬蚊一個月㗎，10幾方嘅鋪咧，差唔多圍到1000蚊一方啊。嗰啲50-60方嘅鋪咧，都要成600蚊一方㗎，都唔好提，仲要計埋頂手費啊、入場費啊。唔知大家聽唔聽得明咧？咩叫做入場費咧？呢個係一個好有時代感嘅詞。右邊咧就有好多間茶飲店，涼茶啦、蜜雪冰城，仲有價雅奶茶，好多人喺度食㗎。當記都係多人，係咪好多走鬼啦？搞到而家西華路越嚟越窄。仲有烤生蠔添，生蠔咧就唔建議喺夜市度食。首先咧，食材唔方便保管，好容易咧就變質。然後咧就因為如果佢人多啊，你去買，你以為食材可能會好啲，唔係㗎，佢咧就好容易趕時間，烤得唔夠熟，食咗咧就好容易屙肚啦。仲有啲戴住高帽嘅大廚出嚟煮飯咁樣啊，煎牛扒嘅48蚊一份。雪中試過會上癮嘅雞扒啦，好啦，唔好隨便試啊！一次會上癮啊！好過癮嘅老細。咁而家係市道唔好啊，定係因為行業唔可以被埋沒，所以咧就出嚟自己創業。天寶食坊咧就已經開咗好多年㗎啦，10年前咧係叫做鼎和米。咁知道呢個名嘅話咧，都係西華路老食貨咯。咁啊，先攞位。入口海鮮翅有蝦好生猛啦，黃鱔都好生猛。不過呢啲咧係有花紋嘅，按細分係叫做花鱔。咁花鱔咧口感其實係比黃鱔爽一啲嘅喎，不過大部分店咧就冇分得咁細，都係當黃鱔嚟買。佢啲鱔好粗啊，蝦又夠大隻夠活潑喎，食材睇上去好新鮮。呢度咧就展示咗佢嘅醬煲醬用料，有25種，係用咗30日發酵出嚟嘅，用嘅都好貴嘅李錦記啊。
知有冇真係用嗰啲鮑魚啊、元貝啊，你就自己衡量啦。嗰兩樣咧係比較貴。坐好睇菜單，首先睇一睇佢個啫煲，最出名咧係呢個秘製醬山啫花鱔69蚊，花鱔咧即係啱啱睇到嗰種鱔，圖咧都係如實拍嘅，有少少花紋喺度㗎。之後咧仲會試呢個紫蘇山啫竹腸，仲有呢個九層塔山啫魚扣，魚扣咧係魚胃嚟嘅啫。仲有其他口味嘅，自己根據喜好選啦。啫蔬菜咧大概30蚊，而啫肉咧就49蚊起。仲有咧就佢嘅生蠔，生蠔咧就有好多種做法嘅，有呢種桑拿蒸嘅啦、蒜蓉蒸嘅啦，仲有呢種炸嘅啦。79蚊半打，158蚊一打。單價咧雖然有啲貴，但係質量咧唔差嘅，個頭好大，好新鮮。我睇埋另外一版，有鑊氣嘅小炒菜同埋主食或者係冰鎮啊、避風塘、芝士牛油、金沙、椒鹽呢啲系列啦，自己又睇喜好揀啦。呢個價格咧係有少少偏貴嘅，但係出品咧都唔差。如果唔係點開到咁多年啦？啫魚扣、啫竹腸，一上嚟個味好犀利啊！亦都係現場開蓋，現場幫你炒兩嘢嘅，但係自己都要補翻嗰兩嘢。如果唔係就窿底㗎啦。洗得好乾淨嘅啲竹腸，而且竹腸咧就唔會有嗰種唔中意嘅腸味啊，口感一樣咁好，但係唔會有嗰種奇怪味道。呢個咧就係魚扣啦。咁魚扣咧即係魚嘅胃啊，但係唔係所有魚咧都有魚扣嘅喎。咁食肉嘅魚啊，即係例如桂花魚啊、生魚啊，先會有魚扣嘅。而鯉魚啊、鯽魚啊呢啲雜食性嘅魚咧就冇魚扣㗎，淨得腸㗎咋。有厚度㗎。個醬咧就佢呢度嘅秘製啫醬，然之後有少少配料嘅9層塔洋葱辣椒，而呢個咧就係紫蘇洋葱辣椒。因為啫煲咧就講究食材新鮮，咁啫好咗上嚟咧亦都有新鮮食，凍咗之後咧味道係會差少少㗎。佢呢度嘅竹腸咧特別大粒嘅喎，咁竹腸咧比其他腸係爽口啲嘅，而且冇嗰啲奇怪嘅味道，洗得好乾淨企理，加埋個啫醬之後咧好惹味。竹腸咧就主要提供個口感，啫醬咧就提供嘅味道，兩者融合埋一齊咧好過癮㗎。之後咧就到魚胃啦，即係魚扣啊，正啊正啊，咁大塊魚扣，更加爽啊！呢度嘅食材咧就真係好俾力，魚扣都係咁大塊㗎，咁大塊嘅魚扣咧就更加爽啊！亦都係提供咗口感嘅，咁魚扣嘅爽度咧係比竹腸仲要爽㗎，加上咗啫醬之後咧非常之好食。乜食材好咧，仲要個啫醬靚嘅，佢個啫醬唔會太過鹹，好惹味好似嘅，真係好食啊！趁熱食啊！啫花鱔呢度咧係切得細碌啲嘅，但係每一碌咧都好厚啊！依然都係嚟到之後先開蓋嘅，正啊！嗱，真係花鱔嚟㗎，見唔見到有花紋㗎？而且好大好粗，靚線啊靚線啊！趁熱食，食材新鮮，我哋都要新鮮食。一餐啊，好熱啊！個啫醬好食啊，而且唔會話啫得太過濃嘅，肉係仲係嫩滑嘅，有鮮甜味。花鱔嘅骨咧就好少嘅，就得中間條脊骨，咁食起身咧非常之方便啦。近刀口嗰邊咧就比較多肉，而中間位置咧就非常之脆。雖然比我覺得廣州最好食嗰間咧就差咗少少，但係絕對係對得住價錢嘅。佢俾嘅鱔真係好大條好粗㗎。啫醬咧雖然都一樣，但每一煲咧都有唔同嘅佐料嘅。例如呢煲啊係芹菜同埋大粒嘅蒜頭嘅，所以個味道咧係會刺激少少嘅。呢個咧係加咗9層塔，而呢個咧係加咗紫蘇。9層塔嘅味道咧，我覺得係更加同個啫醬咧融合得好嘅，所以呢份啫魚扣咧，我覺得係最出色嘅。咁紫蘇竹腸咧就顯得普通咗啲，花鱔嘅鱔肉係更加出色嘅。配料嚟講咧就冇咁出彩。食完啦，一共消費咗193蚊，茶位咧係3蚊一個人。依家天寶嘅出品咧都係唔錯嘅，咁開喺西華路咁多年，定價咧係比較貼地氣㗎，性價比係幾高下㗎。咁特別係坐2樓啊，服務態度就特別好添，而且咧可以揾光頭佬老細吹水，佢好吹得水㗎，所以吹水嘅觀眾咧就一定要揾佢啦。啱開頭嗰時同我吹咗2句，差啲就雞啄唔斷添啦。咁我哋而家咧食飽咗就繼續逛西華路啦。嗰邊太熱鬧啦，我哋過咗對面馬路。
你睇富記由朝望到晚啊，一碗魚蛋粉真係好襟賣啊！我哋睇一睇其他嘅檔口。呢間街頭扒房咧，成日搞活動㗎，都幾過癮㗎。而家咧係有2個活動嘅，一個咧叫做撲克飯局。不過呢個活動咧，我覺得睇上去有福啊，唔建議玩。隔離嗰個俯臥撐挑戰咧，大隻佬觀眾咧可以過嚟玩下80個俯臥撐，或者係挑戰店小二。我就想知道喎，店小二係邊個咧？佢又有幾大隻？後生仔就中意食呢間咯，玩得又食得。情侶套餐88蚊，唔貴嘅。隔離呢間車衫嘅咧就係老字號啦，而且收費好實際。呢邊呢啲咧就好多都係夜晚先開個鋪頭啦，所以上次日頭版咧基本上係成條街都關嘅。咁西華路紅咗之後咧，其實都有影響嘅。租金咧其實係今年先升到嘭嘭聲嘅啫，以前咧10零方其實幾千蚊嘅啫嘛，今年咧犀利咯，去到1萬蚊啊！咁有啲頂手費咧，仲要幾十萬。而呢咁大間幾十方嘅鋪頭咧，就都要圍到600蚊一方。對面咧而家多咗好多新嘅鋪頭啊，一福記雲吞麵啦、三文魚啊，同埋涼茶鋪啊。新開嘅涼茶鋪反而好貴喎，20幾蚊一支。西華路咧就有好多間糖水鋪嘅，但係呢間芝麻糊世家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好食㗎。佢芝麻糊咧又真係人手現磨㗎，幾個大隻佬喺度由朝磨到晚啊！你睇住佢磨，咪好正咧，聞得到香味㗎，我都聞到我啊！真係磨到手瓜起剪啦，唔使去專房啊！實在冇時間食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買翻去自己煮嘅，但係咧就煮得冇佢咁好食咯，所以都係建議堂食。呢間南方園咧就新開嘅，做糖水，咁啊好多後生仔喺度食嘅喎。西華路又整緊路啦，今年真係一直喺度拉鏈路啊，整好又再開，開好又再整，都未停過咧。本身係多人夠塞㗎啦。對面咧係強記竹升麵新開嘅，隔離間劉福記咧就老字號啦。唔係地膽話你知，你都唔知邊間新邊間舊啊！循環得太快啦，周圍嘅街坊咧話佢咧就比北京路同埋永慶坊更新得仲要快啊！呢邊咧有好幾間都係早上先會開嘅店嘅，所以已經關咗門啦。前面咧好多都係賣糕點嘅，對面咧呢間就叫糖水鋪嘅，好勁㗎。佢問老細係大佬啊，當年開業嗰陣時邀請咗好多大佬過嚟㗎。呢啲咧其實緊鋪嚟喎，唔係走鬼。呢間誠誠懇懇咧做嘅雞蛋仔好食㗎，就推薦抹茶紅豆啊，或者係芝士嗰啲，即係有餡料嘅。原味咧反而會比較普通一啲，因為佢做得咧係偏鹹少少嘅，亦都比較乾身少少。加咗料之後咧，反而會更加好食。原味太乾啦。隔離仲有個炒螺㗎喎，碗仔翅，唔好睇小佢啊！呢啲鋪頭咧都要幾千蚊一個月㗎。咁除咗麵店有新開嘅，包鋪都仲有好多新開嘅。呢間退保可中，即係大把新開嘅店。整隻乳鴿咧係曾經嘅網紅店，出品普普通通啦。我哋睇一睇對面啦，簡直係不變嘅藤原流水嘅隔離鋪啊！咁間酸嘢啊、超市啊，同埋中意飲茶，全部都係新開㗎。呢度咧係市場入口嚟嘅，我哋轉入去睇下，門口咧就已經有好多走鬼檔啦。準備榴蓮季尾啦！依家嘅榴蓮係18個8蚊一斤，一直都喺度嘅。睇睇入邊仲有咩鋪頭開緊，市場嘅好多都關咗啦。超市啦、煲仔飯啦仲開緊嘅。超市嘅9個9一斤啫喎，什麼情況？平得咁交關嘅咩？西華路物價係咁㗎？哎呀，我啱食飽咗就偷唔走一個榴蓮啊！夜晚過嚟尋寶啊！前邊咧都有間糖水鋪，如果覺得芝麻糊世家太過遊客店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一試呢間啦。湖天甜品，佢都有得堂食嘅，芝麻糊咧亦都唔錯，咁係5蚊雞一碗。鋪仔細細，但係好受街坊歡迎㗎。都係有風扇有空調，環境唔會太差嘅。介紹呢間，我哋行翻出去路口，去翻西華路先。行翻出嚟路口呢度係南海中學，而家係夜晚嘅9點半啦。睇下仲有啲咩檔口開緊先，或者有啲咩夜晚先出嚟嘅走鬼檔。俾你哋睇一睇熱鬧鬧嘅西華路夜晚。對面嘅八達果係老店啦，燒鵝奶、財神清湯藥、益和堂、洪城川菜，仲有個棲頭鴨。咁唔好讀錯音喎，雖然好多老廣咧中意讀成第二個音嘅，都係新開嘅。不過其他分店嘅粥品咧，我覺得係好食嘅。呢間咧就未試過，我哋繼續行落去。
就開始大家經常見到嘅鋪啦，奇美啊，暫時係冇人嘅，不過呢間係新開嘅。前邊咧就係三和啦，澱粉大戶，仲要唔少人添啊！炒牛好好食㗎，而且夜晚先炒。澳門阿婆井呢間食牛雜嘅，好似都係新開㗎，太多新開嘅店啦。輪到呢度又係北邊嘅登峰流水嘅隔離屋啊！而家咧係新開咗一間南興歐記嘅，不過呢個南興咧同歐記咧中間係有好長嘅故事㗎。詳情咧可以睇一睇我哋江南西嗰期啦，兩間細售嚟嘅。前面咧亦都有間新開嘅雞煲，新開嘅店咧就唔好咁快走去試，仲未經歷過群眾嘅認證。我哋繼續行。行到嚟西華路尾啦，呢邊咧就有好多嘅酒鬼。呢啲酒鬼咧大概下晝5點幾鐘開始出嚟，有啲賣咩嘅咧？啲老味嘅啦，生蠔啦，都係嗰句，生蠔好容易踩坑嘅，唔建議試。炒米粉、涼拌菜，睇起身就好有鑊氣啊！老細嘅手臂唔單止起剪啊，都係紋身添啊！睇嚟一個好有故事嘅老細。仲有啲小嘅檸檬茶檔、炸物檔、老串、臭豆腐，各種各樣。南乳吊燒雞，咁起碼叫吊燒雞咧都誠實一啲。我曾經咧見過有呢個細嘅乳鴿，然之後賣好平嘅，之後咧係冇個頭嘅，嗰啲咧其實係雞仔嚟嘅，攞雞嚟充當乳鴿啊！後邊咧亦都係一間新開嘅榴蓮鋪啊，成間鋪淨係賣榴蓮，你覺得佢回唔回本啊嗱？街坊就話空調費都唔知回唔回到啊！19個8一斤。除咗西華路有酒鬼之外，呢個人民北路荔灣大廈下邊咧都有酒鬼，但係呢啲酒鬼咧就比較特別啦，喺路中間嘅，淨係做電雞人嘅生意，咁都有得做喎，真係虧佢諗得到喎，夠晒牙煙，而且唔止一檔㗎，2檔，再睇前面啲3檔4檔，我哋而家咧去前面俾你睇真啲啦，成條人民北路都係啊，沿住成條高架下邊擺咗10幾檔，都算酒鬼嘅創新啦。以前嘅酒鬼雖然亂，但係都唔會喺路中間度咁樣擺攤嘅，太犀利啦，非常牙煙。呢啲睇下好啦，唔好去幫襯啦。而且好多咧都係賣生蠔㗎，陣間食屙到肚都唔知揾邊個負責啊。咁介紹完西華路嘅美食，咁啊介紹埋西華路嘅一啲平價酒店俾大家。喺彩虹橋站 D 出口度出嚟，過對面馬路，距離地鐵站100米都冇啊，就有一間怡致酒店。咁係今年先新開嘅酒店，非常之新淨，評價都唔錯㗎。一晚咧大概300蚊左右，屬於平價酒店，要求就唔可以太高啦。過嚟西華路咧，只需要過條馬路，非常之近。而另外一間咧，依然都係 D 出口，馬路都唔使過啊，就喺佢嘅左邊。咁佢咧係田屋酒店，2021年開業，一晚咧大概係200蚊左右。咁屬於平價酒店，就唔可以要求太高。睇落去咧都算新㗎，而且評價咧都唔錯。旁邊就係地鐵站，咁去邊咧都咁方便。樓下就係西華路，日頭夜晚都好多嘢食。雖然相對怡致係舊咗少少，但係佢咧隔離係公園，而且樓上係住宅，比阿怡致咧會安靜少少嘅。今日嘅夜遊西華路就到呢度啦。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，關注我頻道，點個 like 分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